我hello咁多位，咁今集咧就陽光群島自創路線嘅第5集啦，應該就咁今集我哋會玩嘅路線咧就係47S 啦，自創路線就係呢條自創路線就叫做47S 啦。咁呢佢係一條47來往東、來往北頓同埋中日街嘅一條循環線嚟嘅。咁佢就係由北頓開始先嘅，咁就幫咗架車先。都會清車嘅，因為呢個真係非常合理。係其實有幾多觀眾係中意？有幾多觀眾係中意睇飛車㗎？投票啊，跟住遲啲揾錢。不過今集就唔飛啦，食飯先。都係揸翻呢架啦。好，就喺呢度啦。第一個站 ，OK。好，咁下一個站咧就係北腳村啦。呢就係北頓花園啦，北頓花園。哦，北頓花園，北頓花園。北頓路啦，冇路咪會成中心噶啦。47S。就直接上豐匯灣，咁下一站咧就係中環蘭
俾大家試下睇下唔同啲嘅角度咯。呢個好，咁下一站咧就係呢個嘅南環街市。
客。好，等陣啊。各位乘客，本班車已經到達終點站，好，咁今集請各位乘咧就嚟客落車，到呢度啦，咁我哋就謹記攜帶你的再喺下隨次我哋身物品。多再見，謝乘拜搭人工拜長島巴士。